Hello 各位，又係我啦，多謝車友支持啊！呢部真係嗱 FK8 呢部係新款嗱，咁啊好多車友應該好留意啦。新款嘅英製版啊，完全唔係之前嗰個日本版本。咁聽車主講，咁我哋今日應該係第一架啊，應該第一架完全係成功移植 match 一條線冇剪過。咁啊，都係強調啊，英製版嚟呢個。咁呢個機唔係之前個 FK8，咁我哋而家一條線冇剪過，全兼容，所有太空原車嘅音效，因為原車嘅音效就唔係行喇叭線嗰啲嚟嘅。咁至於係點，大家自己考究下啦。咁我全部冇剪過線啦，太空啦，上下手歌啦，呢啲全部太空功能全部都有嘅。呢個請在嗶的一聲後開始說。全部都有嘅。咁呢啲咧嗱，左右都冇反嘅。咁空調顯示啦，咁呢度我哋仲有啦，車載嘅高級功能啦。咁呢部850呢度可以擺個浮窗出嚟，我哋可以控制冷氣，可以控制冷氣喺呢度可以顯示冷氣啦，開關門啦。咁原車功能啦，咁老闆都好緊張，搞咗好耐。咁呢度有好多原車功能嘅設置喺裏邊俾你玩。咁呢度有好多，咁我相信車主會同啲車友去大家分享噶啦。咁呢度好多功能啦，以供你大家去做翻。咁你總之呢度全部一條線冇剪過。呢部 FK8 完成咗使命啊，升級咗我哋嘅850。咁我哋音效大提升啊，原車嘅音效好大提升喺呢度。聽一個。亦都可以黑芒嘅，香港有太2K最頂級嘅顯示器，咁啊唔係疑似出邊嗰啲啊，大家留意下。呢個咁非常之貴啊，係全行最貴一個嚟。咁呢全係試埋個後波，咁呢個後波咧，我哋亦都可以 match 翻晒啦。咁呢個原車雷達啦，可以唔要啦，可以喺個功能度熄啦。咁呢啲我哋嗰啲線啊，左右大細高低啊，我哋全部有得搞嘅。咁我哋全部有，因為呢一個軚盤軌跡係啦，同埋我哋呢度，因為我哋有幾組解碼嘅，呢度我哋可以去轉換個視點嗱，咁啊清晰度冇辦法，因為本身係咁樣啊。呢個我哋倒車圓滿搞掂咗啦。咁呢部 FK8 可以匹配我哋 TFCC 任何主機、任何嘅顯示器。咁我一條線冇剪過啦，車主見證住啦，我哋玩咗好耐啦。係真嘅。係啦，呢個非常之困難，係有史以來最困難嘅版本，唔一樣嘅，所以大家理解一下啦。任何機都得啊。咁呢個係9寸半嘅顯示嗱，依家我哋香港版本睇清楚，香港版本嘅有大版2K mon，並唔係出邊大牌子嗰啲嗱，仲差好遠啊！車主見到嘅係真嘅，係啦，冇錯啦。咁呢度我哋就介紹完畢，歡迎各位查詢 ，thank you。